食都冇辦法嘅喎嚇，你喊都冇辦法㗎。哦，呀，乖乖，乖乖，乖乖，乖 baby。乖乖，乖乖，好味㗎，好味㗎 baby。哦哦哦哦，哦哦哦，哦哦哦哦哦哦。爹哋唔知點好啊，用匙羹餵得唔得啊？匙羹好唔好啊？好嘛，匙羹，匙羹飲唔飲啊？好唔好啊？哦，啲眼淚流到。好唔好啊？有冇飲啫？有冇飲啫？點解你唔飲啊 ，BB？哎呀，個 BB 喊得好慘啊！啜手指就肚餓啦，係咪？嗯 ，BB，嗯。唔肚餓啊？肚餓又唔肯食，霸食。哎呀，哎呀 ，BB，咁慘喊到，嗯，哦哦哦哦，哦哦，哦 ，BB，哦，好似得我呢個，喂。9點3個字啦，已經好肚餓啦，係啦，飲啦，乖啦，乖啦 BB，睇唔睇到？乖，乖乖係啦，好肚餓，終於都要飲啦，乖乖，乖乖 BB，乖乖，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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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都要飲咗先，乖乖，乖乖。都差唔多，你應該再等多陣得㗎啦。好，而家佢頭先啱啱飲咗一陣時，而家又同媽媽 Skype。咦，媽咪啊？原來我睇唔到你個樣㗎喎。睇唔到我樣？係啊，你答話嘅時候係咪冇揀嗰個
嗰個視像啊？冇喎，我睇唔到你喎而家。係啊，我再打你打俾我啊，不如你打俾我啊。好啊。好啊。幾先進而家？嫲嫲啱啱打嚟，佢啱啱飲喎。係咪啊 BB？而家我哋咁樣孭住。咦？睇到啦，就嚟睇到。咦，睇到。好啊。錄影埋。好。好啦，BB，爸爸睇唔到你啊咁。佢今日下晝咧，一開始飲少少咧，佢可能有咗嘢落個肚之後，跟住又揀食咧，又唔肯食。而家佢有可能唔肯食嘅，食咗少少落肚飽飽，即係有少少卡路里。咦？乖乖，係啦，BB 乖乖，BB 乖乖，呢度，係啦，BB 乖乖，唔好擰嚟擰去啦，嚟。哇，咁樣好難啊！好難啊！哎呀，哇，成身汗啊，爹哋。你可唔可以乖乖地食，唔好咁艱難咁樣整落？係啦係啦，乖啦 BB，哇好乖啊！係啦 BB，乖乖食低啦。係咯，嫲嫲唱歌啊！嫲嫲唱歌嚟啊！唱主耶穌愛我啊！係喎，好乖啊！哇，幾乖！哇，咁啱喎！咩？我雖軟弱，主強壯咁啊！係咯。哦，好乖乖啊，真係。係咯，搞咗成9個鐘頭啦，我已經。未㗎，我睇下佢點啦。係咯。係咯。你知唔知而家 Angela 咧，佢啲奶咧多到咧，佢成日逐親㗎。即係 BB 飲得好快咧，佢飲一邊就夠飽㗎啦而家。哦，好乖啊 BB。嗯。咩啊？佢都未試過咁，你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佢咁啫，而家。係啊。今日下晝咧，Angela 1點半出去啦，咁我同佢玩咗一陣，佢瞓晏覺，跟住4點醒咗，咁我餵佢，佢即刻飲咗一安士，我以為哇掂啦呢次，點知佢有啲嘢入落咗肚咧，就一路就唔肯啦，喊得好犀利，頭先7點幾8點幾，哇喊到真係天昏地暗。係咯，係咪啊？飲晒了就嚟，哇好乖 BB，一樣咁好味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係咯。頭先一掂到佢條頸咧，我一掂到佢個口，佢即刻喊。係啊，佢擰嚟，跟住我直情佢係咁樣個口生到實晒，跟住係咁擰嚟擰去，隻手又走去拱走佢咁喎。
我試咗，跟住我用完一個奶樽換第二個奶樽，再試咗3種唔同奶樽睇下有冇分別，都冇分別。係咯。就嚟飲晒咯。冇晒咯，冇晒咯。我熄咗個相機，跟住要掃風。